壓力一般人都會有嘅，而容易產生壓力，一般就當然喺我哋生活範疇裏頭，我哋所遇到嘅問題，而我哋可以感覺到我哋就有壓力嘅。例如我哋喺工作上啦、人際關係啦、感情方面啦，或者家人嘅相處啦，甚至金錢啦，咁其實呢啲咧係容易揾到嘅壓力，但係其實有一啲係我哋覺察唔到嘅壓力，應該話係呢個係幾多人係唔知嘅，因為譬如我工作好忙啊，好多嘢做啊，或者我要去承受好多嘢，咁我喺工作上有壓力，呢啲好容易知。但係有一啲莫名嘅壓力啦，應該咁樣講，莫名嘅壓力嘅時候就會有好多人會唔知，你會甚至問佢：啊，你到底有冇壓力啊？冇啊，不過只係個人好容易攰咯。或者我係瞓極都唔夠咯，又或者我好似唔係好想喐咯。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壓力嘅原因而衍生咗出嚟嘅一種嘅身體嗰個狀況啊。咁所以其實而家係好普及嘅一種現象。咁點樣去理解自己有壓力呢？其實你要俾自己嘗試下靜一靜落嚟，去感受下你而家喺你嘅生活當中，你有冇一啲唔舒適嘅感覺呢？而嗰啲唔舒適嘅感覺到底係啲乜嘢感覺？例如你譬如覺得我唔自在啦，又或者我點我都冇辦法覺得開心呢一種感覺啦。其實我發覺都幾多人係唔識得咩叫真正嘅開心咯。係啊。咁所以其實呢啲就係因為佢本身個人有壓力，而佢又睇唔到啲壓力，所以佢會產生咗啲身體嘅狀況，或者喺感覺嘅一種狀況，就好似我頭先所講啦。有啲人可能有幾年冇笑過㗎啦，咁好似聽起上嚟好匪夷所思，但係其實呢個就係因為喺生活上各方面已經出現咗壓力，而形成咗佢喺生活上一種嘅感覺嘅反應，就係唔知乜嘢叫開心，或者冇感覺。呢啲咁嘅情況其實就反映咗佢其實已經有壓力啦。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加多情緒同埋身體嘅關係，可以關注我哋呢個頻道。